中文電台與你同步每一個入球，同你一齊見證王者誕生。世界盃賽程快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三藩市星島中文電台2026年世界盃特輯，我係甄偉文。今日請嚟嘅嘉賓阿李會長 Andy Lee，Andy 你好。係，大家聽眾好。7月6號就有一場波，就係兩隻牙啦，西班牙對葡萄牙。嗰個賽果咧就係1-0，就係西班牙擊敗咗呢個葡萄牙啦。咁啊呢場波咧就係最尾先至入嘅嗰一球，臨完場先入嘅。咁想睇下你嘅對呢場波有啲咩睇法，同啲大家聽眾分享下啦。係，呢場波咧就係葡萄牙同西班牙咧展開一場爭入8強嘅比賽。咁啊陣中雙方嘅球員咧對彼此都十分熟悉嘅，基本上都喺5大聯賽度踢波，大家都好了解啊，知根知底㗎啦。由於係淘汰賽嘅關係咧，雙方面咧都立足於不敗嘅功夫，即係盡量都唔會出錯，就寧可就放棄冒險嘅出擊。加上咧雙方守門員咧，尤其是葡萄牙守門哥斯達咧表現得極好啊，高接低擋咧救咗好多射門。所以呢場比賽咧由半場直至到比賽去到尾段咧，相對都係比較平淡而膠着嘅進行嘅。去到90分鐘完咗，剛剛進入補時階段咧，西班牙一直着中場一個中路直塞，由佢嘅美連奴一切入成功咧，射入斷定勝利嘅一球。咁呢個入球咧就打破咗葡萄牙嘅如意算盤啦。呢場波點解雙方唔可以取得太多入球咧？原因就係西班牙佢本身咧跟2024年奪得歐洲國家杯冠軍嗰時咧，少咗一個主力嘅中鋒莫拉塔。咁尤其是咧右邊個邊鋒咧另一個年輕才俊威廉姆斯咧，就因對陣烏拉圭嗰陣時咧嗰場分組賽受傷，就未能夠再作賽。我唔知道佢餘下嘅比賽會唔會有機會再上陣啦，暫時唔知。就變咗以前嘅雙翼齊飛中間攻門嗰一套必殺技咧就斷咗啦，變咗對方防守佢咧就相對講容易啲。相反葡萄牙咧本身亦都有好大嘅問題㗎，個空有一條好強大嘅中場線，由比費蘭德斯啦、維蒂尼亞同埋席亞爾組成嘅攻擊線咧，其實係十分好波嘅。但係今場波係只係注重防守，再加上一個致命傷就係佢前面咧始終係擺個隊長 C 朗喺前邊。嗱，老實講啦，C 朗到咗而家41歲，唔能夠適應到而家咁世界盃已經咁高水平嘅節奏。佢往往跑動少，而且咧接到波都好啦，佢只能夠回傳，而去前面搶點咧，佢亦都做唔到。但係教練一直都唔用人啊，即係唔換人，一直都係保留喺個場上。咁佢為咗應付90分鐘嘅比賽咧，佢跑動更加少，形成到咧葡萄牙只能夠間歇性咧發動一啲遠射去威脅西班牙嘅門。咁樣之下咧，呢場波就注定咗只能夠係平手或者係1-0小勝嗰個情況啦。咁咧呢場波全場咧西班牙有15次射門，6次射正，葡萄牙只係得10次射門，3次射正。咁角球咧就西班牙多啲嘅，7個角球，葡萄牙得3個啫。所以呢場波無論喺機會創造上同埋把握上，西班牙贏波係無話可說嘅。好，我意見係咁多啦。好，咁多謝阿李會長幫我哋分享佢寶貴意見，多謝晒李會長。我哋下一次再請你上嚟同我哋大家分享下，去到入8強爭4強嗰啲波，仲更加精彩。我哋期待李會長再幫我哋分析。好多謝各位聽眾，好嘅，多謝你。好，拜拜啦。